我都好中意用黑芝麻嚟到做甜品，除咗有益之外咧，就係佢個香味特別吸引。嗱，今集咧我就會用黑芝麻加馬蹄粉咧做成一款凍糕，咁素食人士都啱用㗎。好啦，未正式做呢個糕之前咧，就要預備一個模。咁呢個模咧係大概6寸到嘅。咁咧就要將少少油咧倒入去抹一抹，薄薄地就得㗎啦。咁抹咗油之後，咁起個糕咧就會容易好多。薄薄一層，用個廚子抹勻佢，嚇連邊緣都抹埋。好啦，冇滴油嘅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呢款黑芝麻咧，我想佢嘅效果特別啲咧，我會做成2款嘅顏色。嗱，先做黑芝麻嗰部分。想呢個芝麻糕好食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用現炒嘅黑芝麻。咁至於黑芝麻點樣炒咧，可以睇翻咧我嘅客家麻薯嗰一集咧，就有一個詳細嘅介紹點樣去炒呢個黑芝麻啦。咁可以睇翻右上角嘅連結。好啦，準備將呢個咧炒好嘅黑芝麻咧加埋落去呢個攪拌杯嗰度。盡量咧用一啲高速嘅攪拌機咧，咁可以打得幼細啲。另外呢度嘅水咧，我就先加1半，因為個水少啲嘅話咧，咁打出嚟嘅芝麻咧會幼細啲嘅。好啦，打到差唔多啦。打到好似粉狀咁樣，咁就得噶啦。然後咧，呢度我就預備咗一個比較密啲嘅篩，就預備過濾咗呢個黑芝麻嘅。咁我就想呢個糕出嚟嘅口感咧比較滑身啲嘅。咁嗱，如果中意口感豐富啲嘅話咧，其實唔過濾都 OK 嘅。將呢個芝麻水咧隔翻出嚟，好啦，剩翻嘅水咧就晾一晾呢個杯。咁就少啲損耗啦。好啦，盡量將個汁咧撳得乾啲。咁如果有一啲煲湯嘅魚袋咧，都可以用嗰種魚袋嚟到隔渣嘅。嗱，呢個過濾咗之後咧，個芝麻水咧一陣間我會稱一稱佢嘅。我最低限度要有500克。咁如果唔夠嘅量咧，可以補翻啲水，補到去500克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隔咗嘅渣咧就唔要啦。咁如果唔想嘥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將佢加埋一啲米飯咧，打成芝麻糊都得㗎喎。好啦，個芝麻水咧稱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分開2部分，多嗰部分大概2/3度咧，我就加落去呢個煲度，連埋糖一次過攞去煮。煮嘅時候咧，我盡量會用一個中細火嘅。另外剩翻嗰1/3嘅芝麻水咧，我就會開馬蹄粉嘅。嗱，馬蹄粉比較特別啲，就係因為馬蹄粉咧本身係一個粒狀啊。咁咧開嘅時候咧要注意咧，就係話加水唔好加得咁快，要好似用我哋搓麵團咁樣嘅方法咧，慢慢搓鬆佢或者搓散佢。先將佢倒落呢個大碗度，將呢個芝麻水加落去個馬蹄粉嗰度，唔好加咁多先，將佢搓成粉團，喺佢嘅上限範圍，即係話唔會出水嘅情況之下咧，搓到起團。呢度嘅水係唔夠嘅，咁再將呢個芝麻水再浸一啲落去。好啦，逐漸將佢搓成一個團狀，跟住咧逐少水加落去，咁佢啲粉粒咧就會完全溶晒噶啦。好似咁樣搓成一個團狀之後咧，剩翻落嚟嘅芝麻水都可以加埋落去噶啦。我再用翻一個比較密啲嘅篩，隔一隔佢，咁就可以睇到當中有冇粒啦。其實呢啲係芝麻嚟嘅。好啦，用馬蹄粉做糕咧，特別要注意嘅咧就係馬蹄粉好容易沉澱嘅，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咧撞漿嘅動作。咁撞漿頭先我就講啦，呢個芝麻水咧，我有2/3愛嚟煲嘅，1/3咧就愛嚟開呢個馬蹄粉。咁我先將呢個芝麻水咧煲滾佢，咁就連埋糖一齊，用一個中火，個糖已經喺晒底㗎啦。咁啊攪一攪佢先。
好啦，滾起嘅時候咧，應該就係100度嘅。咁好啦，將佢離一離火先。因為咧撞漿咧其實都幾緊要，有時會撞過籠。如果撞唔夠咧，仲有補救方法。咁啊，稍微攪一攪佢，就等佢唔使太熱。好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將呢個芝麻馬蹄水咧，稍微攪一攪佢，因為馬蹄粉好容易沉澱嘅。好啦，先倒1/3，睇下佢個糊化情況如何先。比起頭先都好唔同啦，佢結咗少少啦。嗱，嚟到呢一度咧，佢已經好糊狀啦。咁咧，再將呢個剩翻落嚟嘅馬蹄水咧加埋落去嘅話咧，有機會會過籠嘅。所以喺呢個步驟咧，我就會將喺煲入邊嘅糊咧，稍微攪一攪佢，等佢降溫。其實我係要呢個狀態嘅，蒸嘢咧以呢個狀態為標準。但係如果全部加晒落去咧，佢會變成團狀嘅。咁呢一刻就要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因為而家呢度太熱啦，變咗咧我就唔將佢兩個一齊混合，我稍微將呢個麵糊，即係喺煲入邊嘅麵糊咧，攪一攪佢，等佢冷卻下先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煲嘅加落去呢個玻璃兜度，加少少先，等佢可以降溫，逐啲加，逐少加咧比較安全啲咧。佢可以搞成糊狀，但係又唔會成團狀，因為個溫度咧，佢嗰個熱力達唔到去某一個溫度嘅時候咧，佢冇辦法成團。我最主要佢成為糊啫。好啦，刮乾淨啲個煲入邊嗰啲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直接將呢個糊倒落個模度，攪勻晒，直接將佢倒落去。好啦，唔需要刻意抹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糊狀嚟嘅啫。輕輕咧喺台面度燉翻佢個泡出嚟。燉咗個泡之後咧，就可以即刻攞去蒸噶啦。咁蒸嘅時候咧，用大火，大概蒸15到20分鐘，視乎個糕咧個厚薄啦。咁一般20分鐘其實已經 OK 嘅啦。好啦，頭先講到咧，想呢隻糕特別啲咧，就預備咗2隻顏色嘅，一隻咧就黑芝麻嘅顏色，而家蒸緊啦。喺蒸緊嘅過程入邊咧，就可以預備埋另一隻色，呢個係白色嘅。白色呢度咧就預備咗2碗，一個係椰漿，另外一個咧係一個鮮奶嚟嘅。咁我就會將椰漿同埋砂糖，再加部分嘅鮮奶咧，先煮滾，好似頭先嘅做法一樣。因為椰漿咧，尤其是雪過咧，佢嘅椰油咧會好容易浮面嘅，所以一定要煮一煮佢。嗱，至於全素食嘅人士咧，可能未必用得鮮奶咧，咁可以改成植物奶都得嘅。咁個奶咧倒一半落去，剩翻一半用嚟開呢個馬蹄粉。先將佢攪勻啦，跟住再開火。嗱，因為個份量好少啊，盡量用一個細火慢慢煮佢，煮到微滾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馬蹄粉，好似頭先嘅做法一樣，將佢加落去個大碗度，跟住逐啲嘅奶摻落去。好啦，穩陣起見咧，亦都可以過濾一次嘅。如果有啲未溶嘅咧，就咁撳佢落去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將呢個頭先啱啱過濾完之後咧，倒翻落個大兜咧，比較容易開嗰個糊。好啦，呢個椰奶糖水呢邊咧就滾咗啦。咁離一離火，好似頭先嘅做法一樣，大概倒1/3落去先，做一個撞漿。好啦，如果佢冇乜反應嘅，仲係好稀嘅，剩翻落嚟嘅都倒埋落去。好啦，呢度咧將所有嘅馬蹄粉都加晒落去之後咧，佢個撞漿出嚟嘅效果咧太過稀啊！嗱，如果咁稀嘅情況之下攞去蒸嘅話咧，佢會沉澱嘅，下邊嗰層會硬，上面嗰層就會好水，好快滴落嚟。呢度有個補救嘅方法，直接將佢攞翻落去個爐度煮，要用一個細火嚟到煮，一邊煮一邊攪。咁煮嘅過程點判斷佢得未呢？就係刮底嘅時候咧，睇下有冇啲團形成咗喺個刮嗰度。嗱，因為開個火比較弱咧，所以就穩陣啲嘅。搞到佢有少少糊狀咧，咁就要熄火或者離火啦。就出現咗啦呢啲。如果出現咗呢啲糊狀或者團狀咧，就要攪快啲，貼底攪，記住一定要貼底攪，同埋個火要弱嘅，一邊攪一邊煮，盡量將嗰啲團狀咧刮離個底，差唔多啦。喺呢度離一離火先，好啦，刮乾淨啲個底先，即係我哋盡量將呢度咧貼底咁樣攪勻佢咧，將個團狀同一個糊狀咧可以稀釋翻，即係勻勻啲。
好啦，攪勻勻之後，跟住就可以直接落帽噶啦。冇辦法可以煮到頭先撞漿嗰個效果嘅，但係呢個係一個補救嘅方法，就避免佢沉澱嘅啫。我哋大概煮到咧有1/4或者1/5度咧係一個團狀咁樣咧，再攪翻勻個糊就可以落帽噶啦。好啦，呢邊大概蒸咗18分鐘啦。好似呢度為例啦，佢有啲倒汗水，先倒咗佢。最緊要就係個芝麻糕夠熟，咁面頭嘅水咧可以清一清佢，清得到就清，清唔到就算啦。OK， 倒咗之後放翻落去，然後將呢個白色嘅奶糊加埋落去，慢慢倒，唔好咁大力。好啦，跟住冚翻蓋咧，用翻大火，大概蒸8至10分鐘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個芝麻糕咧蒸好咗啦，咁啊攞翻出嚟先。好啦，用馬蹄粉做嘅糕咧，必須要咧完全攤凍晒，或者雪凍都可以，跟住先至可以脫模同埋切嘅。嗱，咁樣雪凍咗之後切嘅話咧，咁個切口會靚啲，亦都唔會咁容易黐到。咁記住啦，一定要攤凍晒先好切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會封一塊保鮮紙，貼面咁封嘅，由得佢喺室溫自然咁樣攤凍。如果想凍食嘅話咧，咁呢個糕攤凍咗之後，可以放翻落雪櫃，雪凍咗之後切嚟食都得嘅。咁另外呢度咧，呢個糕咧我係預先做咗嘅，咁就雪凍咗，咁我即時起模啦。咁起模咧有少少技巧，咁首先要鬆咗4邊，可以用手指或者呢個刮，咁啊直接鬆咗4邊先，就咁樣掹開佢，嚟一嚟啦。如果冇個刮就用手指咁樣掹一掹開佢。好啦，4邊鬆晒咗之後，就可以倒扣佢出嚟噶啦。咁樣甩模就會好靚啦。咁如果想切得靚嘅話咧，喺個糕底嗰邊切會容易啲落刀嘅，因為馬蹄粉做出嚟嘅糕咧個彈性好高嘅，咁所以喺呢面切咧就會靚啲。另外呢度準備咗一啲水，濕咗把刀，咁切出嚟嘅切口咧會更加平整，需要用平刀，因為我哋用壓切嘅方法壓落去直接切斷佢。咁把刀浸過水嘅話咧，會比較跣刀咧，咁個切口咧會整齊好多。可以睇一睇啦，個切口切翻自己喜歡嘅形狀，咁就食得噶啦。好啦，呢個咧椰奶味嘅黑芝麻糕咧就做起咗啦。咁咧，如果呢啲天氣咁熱嘅時候咧，雪凍咗食咧就啱晒啦，清涼消暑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日嘅食譜啦〜